Hello，大家好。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單位噶啦。大家都望得到啦嚇。呢度咧係第裝修全屋打包米噶嚇。咁我哋先同入戶講起啦。入戶呢邊咧，佢呢個咧都係瓷磚上牆嚇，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佢呢個門咧，佢就係鎖匙嘅嚇。你自己如果唔中意咧，都可以換咗一個即係嗰啲指紋鎖嘅嚇。而家咁樣都 OK 嘅。佢入到嚟咧，大家都望到嚇，呢度咧就係一個鞋櫃嘅啦嚇，做咗一個鞋櫃係瓷磚上牆嚇，都 OK 好靚啊嚇。呢間屋咧，佢都裝修咗，起碼都至少都要5、6年嘅啦嚇，至少都但係保養得都幾好嚇，佢好少翻嚟住嘅。跟住大家可以入嚟呢邊咧就係第一間房噶啦。第一間房咧即係做咗一個尾山嘅床啦，細路仔住嘅。呢度咧都係即係個榻榻米嚇，呢度都係做咗一個書台嚇，即係細蚊仔喺度學習。呢啲咧都係放書嘅碌架咁樣嘅。呢邊咧佢都係做到嗰啲收納櫃嘅嚇，呢啲收納櫃咧或者收嗰啲被啊，冬天啲被啊，夏天啲被咁樣嘅嚇。呢度咧佢都係呢個窗咧，佢都係望住對住下邊嘅幼稚園嘅嚇。呢邊下邊有商業嘅嚇，有商業嘅嚇。呢個採光都好靚嚇。我就掹開咗少少啫，冇掹咁光嚇。跟住我哋出嚟睇一睇先。而家出嚟呢邊咧就係呢個廚房噶啦嚇。呢個廚房咧，佢都係呢個廚房都好大嚇。呢個廚房好大嚇。睇下呢邊就係洗菜啦，呢邊咧就係切菜啦或者煲飯啦，嗰度都夠位噶嚇。呢度仲有咁大個位嚇。佢都保養得幾好嚇。佢好似好少人住咁啊，好少翻嚟住嚇。呢啲抽煙機啦、煤氣灶啦，同埋消毒櫃啦，吊櫃呢啲咧顏色配上嚟都好睇嚇，因為佢呢啲咧係黑色、灰色同埋配埋白色。呢度咧都仲有窗噶嚇，好似而家咁樣洗菜啊、切菜啊都唔使開燈噶嚇，嗰啲採光都 OK 嘅。咁就我哋睇睇個廳噶啦，情況啦。呢個大廳咧佢都好闊綽喎。呢個廳1、2、3、4，呢個要差唔多成3.5米嘅開間啦嚇，3.5米嘅開間。佢呢度咧，佢都係做咗瓷磚上牆，大家都睇到啦嚇，瓷磚上牆30x80咁樣嘅嚇。呢啲睇起上嚟都好大嚇，唔會話即係唔會話唔好睇嚇。整體都係白色，以白色為主嚇。同埋佢吊咗頂嘅嚇，吊咗頂嘅嚇，有筒燈啊，呢啲都係吊咗頂嘅嚇。大家都咁望得到噶啦。跟住我哋入嚟睇睇呢邊啦，就係第二間房嚇。即係入到第二間房咧，佢呢度咧就係放咗個米五嘅床嚇，放咗個米五嘅床嚇。呢啲咧都係嗰啲都係可以㗎，都用得到㗎嚇。如果呢啲你覺得人哋仲唔中意，都會拔。不過呢啲都係新嘅，都係睇起上嚟都冇點用到㗎嚇。呢啲咧都係即係佢都係做咗嗰啲收納櫃啦，呢啲收納櫃都 OK 嘅嚇。呢啲收納櫃咧，即係上邊啊都係放被啦，下邊係掛衫啦。呢度咧有個飄體㗎嚇。呢度有個飄體，呢個飄體咧，佢都係放咗嗰啲墊啊，可以坐下咁樣嚇，可以坐下咁。呢度都係對住嗰個下邊嘅嗰個幼兒園同埋商業區嘅嚇，下邊有商業嘅嚇。跟住到呢度採光都好 OK 嘅嚇，即係唔會話黑蒙蒙嘅嚇。跟住我哋入嚟就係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間㗎啦。呢個洗手間咧，其實呢個洗手間都好大嚇，大家都望得到。呢度係飄台嚇，呢度係洗衣機嚇，佢打咗包喺度咁樣。呢度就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啦，同埋都唔會話好污雜，即係都係好闊綽咁樣。呢度佢就係做咗一個蹲廁嘅，呢度就係洗面盤啦，同埋擠嘢啦，擠嗰啲牙膏牙刷嗰啲啦都 OK 嘅。整體上嚟咧，佢都係即係好，即係唔會話好老土或者係好舊啦，佢都唔會㗎啦，保養得都好新淨嚇。跟住我哋睇睇第三間房啦，呢個係主人房㗎啦嚇。呢間係主人房，入到嚟咧，佢哋呢邊咧，佢都係放咗一個米白嘅床嚇，米白嘅床睇起上嚟好似要2米，點解咧？因為佢呢啲咧，佢係凸咗出嚟㗎嚇，凸咗出嚟嚇，差唔多要2米咁樣嚇。呢邊佢飄提嘅，佢都係飄提咧，佢都係擠咗啲墊喺上邊。呢邊咧係朝南嘅嚇，呢邊係朝南嘅，即係呢啲採光，如果即係我冇即係冇行過去啦。如果行過去咁樣拉開嗰個咧，就係好採光好靚嘅啦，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佢呢度咧都係做咗石膏線，同埋呢度咧有個咁個梳妝台啦嚇，咁樣一張台嚇，
咁樣一張台嚇，坐喺度擺下靚都 OK 嘅。呢度做咗一個收納櫃嚇，佢啲收納櫃咧都係做到好大嘅嚇，即係嗰啲色卡都 OK 嘅嚇，嗰啲色卡都 OK 嘅。佢嗰度咧空咗一個位咧，就係放咗嗰個冷氣機嘅嚇，放咗個冷氣機嘅嚇，係咁樣嘅啦嚇。呢個主人房嘅情況就係咁樣。今次我哋行翻嚟大廳嘅啦，要回到嚟大廳。呢個大廳咧，大家都望得到啦嚇。佢特別呢個嘢嚇，呢個嘢，即係以前我聽人講過嚇，即係呢一對咧，就差唔多成有3皮嘢咁樣嚇。就我唔知嚇，佢而家係打包賣噶啦。即係呢個都睇上嚟，即係一般都喺邊度睇到咧，或者係嗰啲大酒店啊，或者係咩大公司啊咁樣嚇。但係如果咧，佢真係呢啲都係打包賣嘅嚇。呢度都係一個電視櫃啦嚇，都係咁樣。呢度就係一個茶几，呢度咧就係一個布嘅梳化嚇，即係睇起上嚟都唔會話好殘舊或者係好污糟，上上都 OK 嘅，都可以用得到嘅嚇。就係如果你攞啲套咧，梳化套咧，即係一套上去咧就 OK 嘅啦。其實呢啲我覺得都冇必要換啦，真係都係幾好嘅啦嚇。而家我哋入到嚟呢度咧，仲有一間房嚇，佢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咧細路女個房或者嚇，因為呢度都係粉色為主嘅嚇。呢啲採光咧，大家都唔使咩啊，呢啲採光都好靚嘅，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嚇。只不過瞓覺嗰陣時咧，即係要拉開先瞓得好嘅嚇，即係光線太足啦。呢間房咧就係細路仔嘅房，佢做咗一個尾二嘅榻榻米啦，同埋呢度咧都係學習嘅係學習嘅地方。呢度咧都係啲碌架啊，即係放埋啲擠埋啲書啊嗰啲啊，或者電腦學習啊都係 OK 嘅嚇。呢啲都係嗰啲細路仔玩嘅，大家都睇到嘅啦嚇。跟住幫佢拉埋窗先嚇，幫佢拉埋窗，拉開咗就要拉埋佢嚇。跟住我哋入嚟呢個陽台，呢個陽台咧佢就係打咗㗎嚇，大家睇到嚇，佢係包咗邊㗎嚇。佢呢度都係攞嗰啲即係攞嗰啲磚啊瓷磚咧包咗邊啊，即係兩邊都包咗㗎啦嚇。因為佢打咗呢度原本咧就係一個陽台㗎啦，佢就係改咗㗎啦。呢度咧大家睇，全部都係鐵石磚㗎嚇。呢度咧上面咧佢都係可以擠嘢㗎嚇，都係可以擠埋啲垃垃雜雜啲嘢啦嚇。一個屋企多少都要啲雜雜啲嘢啦嚇。垃垃雜雜啲嘢，跟住呢個咧佢就係一個冷氣機㗎啦嚇。呢個冷氣機咧係隔離㗎呢個冷氣機係隔離嘅嚇。呢個冷氣機都 OK 㗎嚇，都係即係都係好新淨㗎嚇。咁至於我哋睇到呢個陽台咧，佢都係封咗窗㗎。封咗窗咧呢邊咧大家都望得到啦嚇，就係望到下低㗎啦。呢邊咧過去咧即係嗰個綠色嗰度咧就係白澤嶺公園㗎啦嚇，就係咁樣行出去就係上個白澤嶺公園㗎啦。呢邊咧就係嗰個界園藍天，界園藍天咧嗰度都係好多嘢食嘅，大家都知㗎嚇。嗰度咧有即係有燒烤啦，同埋嗰啲生鍋粥啦，有埋嗰啲東北菜啦，總之好多嘢食㗎啦。同埋如果你出度仲要買餸嘅話，買嗰啲阿公阿婆即係本地嗰啲阿公阿婆買嗰啲菜咧，你都係去白澤嶺公園下邊咧，嗰度有嗰啲阿公阿婆，即係攞一個擔仔喺嗰度賣㗎啦，都 OK。同埋呢度咧前少少咧都要一個好友多即係一個好友多呢個即係嗰個超級市場都可以買到嘢㗎啦嚇。我哋而家咧總結下呢套房啦嚇。呢套房咧，其實大家都望到嚇，瓷磚上牆睇起上嚟你個卡士咧都係 O K 嘅，即係好高雅嘅嚇。特別呢個嘢嚇都幾 O K 嘅嚇。大家可以望去一睇就知㗎啦，係靚嘢嚟嘅。佢嘅面積咧就係90.100個平方，即係佢總價咧就55萬，即係我哋報嘅即係實價嚇55萬，首付咧就8萬蚊。貸款咧就47萬，月供咧就1980蚊咁樣就可以擁有呢套全屋大家私家電嘅嚇，就係呢套房就係你嘅啦。即係佢呢度咧就係揸啲咩嘢咧？揸一個雪櫃啦，或者係揸個洗衣機嚇，同埋呢張餐台嘅啦嚇。你加埋呢啲嘢就 OK 啦，你就可以係住嘅啦。其他啲嘢都係 OK 可以用得到嘅，都係好深嘅嚇。我哋就喺呢度講喺呢度啦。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感興趣咧，加我微信或者係會員碼，我哋上方有我哋嘅會員碼，好嗎？我哋呢集就講喺呢度，下一集見啦，拜拜。